大家覺得情感型嘅人容易學解夢啲，定係理性型嘅人會容易學解夢啲？右腦係掌管咩㗎？右腦係負責情感係嘅，OK，你嘅左腦係負責你嘅分析嘅。點解係情感型？感覺行先嘅，冇乜理性嘅，個夢都幾不可理喻嘅有時。咁點解係理性型咧？解就要有少少偵探邏輯係咪？都係好特別嘅，即係 NF 人同埋 ST 人嘅分別啊！呢個就係其實兩樣嘢都啱嘅，理性同情感都一樣嘅，主要就係你嘅情感意識，你嘅情感代表緊背後有一啲嘢啦。當然調翻轉，你要有些少嘅理性，你先至揾到佢呢啲線索出嚟。所以其實情感型又好，理性型又好，對於學解夢係冇衝突嘅。情感型嘅人，佢會容易啲去同理到對方，或者同理到個夢裏邊所帶出嚟嘅一啲範疇性啲嘅嘢嘅。而理性嘅人呢，佢好自然地將佢分析得好細緻嘅，都需要情理兼備喺我哋解夢嘅過程裏邊。